Behind every goodbye, there's either a wish I could meet you again, or I wish we never meet again. 在每一个分手的背后都有两种的期盼，一是就希望尽快见到对方，如果不是就是希望永远都不会再见。今晚会同大家分享刘培基真正第一次接触梅艳芳的相遇。虽然两个已经不在同一个地方，但是我相信即使他们分开了两个不同的地方，仍然在远方默默地祝福对方。另一个会分享的就是欣怡郑少秋关贞华发生在肥肥沈殿霞身上的故事。回头已是八年身，所有恩恩怨怨当事人一早已经放开了，但是我们究竟在他们的身上的故事可以得到什么启发呢？今晚不如等我来同大家分享一下。不再让你孤单，阿莎为你娱乐欢笑人间。 Never wanna let you go. Stay tuned in YouTube channel Smart Travel。是啦，今日呢一单新闻，阿肥姐咧生前咧留咗咧港币6000万嘅遗产啦，啊俾阿欣怡嘅，但系咧要阿欣怡咧35岁之后先至可以承继。咁其实咧佢而家因为佢5月30号，佢1987年嘅5月30号出生嘅，咁所以佢而家只系34岁啫，咁啊再隔多一年咧先至可以承继呢一个遗产嘅。咁啊喺2008年咧，当阿 Joyce 阿欣怡21岁嘅时候咧，就失去咗妈妈啦。咁啊外界咧以为咧佢系即时可以接收到一大笔遗产，但系咧透露咧即系传媒透露咧，就原来咧佢系规定啊，要喺35岁之后咧先至可以动用阿妈咪呢一个嘅遗产啊。咁啊喺呢个之前咧，佢每个月咧只能够领取20000元嘅生活费。咁你知啦，我除咗睇呢一单新闻之外，亦都咧睇下即系啲网友咧对于呢一单新闻有啲咩睇法。有啲人咧就觉得咧，20000元嗱，睇下你系点样使法啦。如果系啊，亦都有啲人话，喂，我一家几口啊，赚10000多元啊，都系咁养活成家人啦咁样，咁啊唔好讲啦，系咪先啊？咁如果你话普通人嘅。如果一般普通年青人嘅自己即系出嚟20多、30岁咁啊，揾一份工咁样啦，当佢10000元人工啦，可能即系住劏房要俾5000元租啦咁样，其他嗰啲就系即系交通费啊、食饭咁样，咁啊20000元你可以话啱啱好或者有少少钱有少少钱储下咁样啦。咁但系如果佢系娱乐圈嘅人啊，佢身边喂佢要即系服装噶嘛，你话佢阿妈以前生前都买咗好多衫俾佢，咁你唔可以着翻10年前嘅衫咁即系咁唔见得人噶嘛咁样，所以咧对于一个娱乐圈嘅人嚟讲咧，绝对20000元系唔够嘅。不过点解佢阿妈要俾20000元喺佢未领呢笔遗产之前，每月只系可以领20000元咧？因为佢阿妈教佢，喂你要靠自己努力，唔可以做大懒虫。你睇下嗱，讲真，因为点解咧？阿肥姐教女咧系 No.1 一流嘅吓，阵间我会再讲多啲啦。咁你话如果你话即系一个人咧喺个社会上面咧，阿肥姐好多嘢可以讲嘅。咁有啲如果我冇证冇据嘅话，咁我唔可以讲啦。而且你知道我的影片咧，我唔系中意话喂我抄人哋啲唔好嘅嘢嚟讲咁样。咁嗰啲我冇证冇据，我唔讲啦。因为我曾经亦都讲过有关佢嘅影片嘅。咁但系你自己揾翻啦吓。咁但系如果你话作为一个母亲嘅话咧，去教小朋友咧。佢每个月俾20000元其他啲你自己諗办法。咁样呢你先至可以训练到呢嗰个小朋友呢佢点样可以增加佢嘅生活智慧。因为呢20000元其实够㗎啦，因为佢唔使交租㗎嘛。其实呢就但係如果 artist 嘅生活呢一定唔够啊，因为佢咁 friend 嗰个许廷铿啊，来不来由米芝莲啊咁样啊，买我亦都见到佢曾经呢佢签过边个萧定一签过佢㗎嘛，即係叫佢做啲飲食嘅节目㗎嘛。虽然呢你话即係可能公司出钱啊，咁但係你有时即係因为佢住喺我屋企个头嘅，咁你话喂佢个头更加离呢个地铁啊远啦，佢一定唔会搭地铁啦，係咪先啊？我周不时行山见到佢㗎，秒嘴秒舌㗎。秒嘴秒舌啊！我想同佢讲声，喂阿 Joyce 啲歌好好听嗰啲咁样，喂多谢晒边个成为会员咧 ，Atom 啊 ，Thank you 啊，成为会员啦 ，OK， 喂好好笑啊，因为点解咧？我周不时喺街嗰度咧，嗰阵时佢有一个叫做 Mark Ryan 嘅男朋友，嗰段时间咧我喺街度见到佢啦咁样，咁啊佢又唔系好笑乜滞嘅，咁啊跟住我睇今日做功课啊嘛，咁啊睇咗佢好多访问，其实佢觉得佢自己系个内敛嘅人。
咁啊，我覺得咧，其實咧，佢因為一出世冇耐幾個月，佢爸爸就同佢媽咪分開咗啦。咁另外佢媽咪就喺佢廿零歲嘅時候就即係廿歲出頭嘅時候又過咗身啦。咁其實咧，對於一個細即係後生靚妹嚟講咧，要開心開懷咧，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我睇得到佢好似唔係太開心咁樣。但係咧，亦都講啦，佢阿媽如果即係三五歲下年咧，佢就可以攞呢一筆遺產啦。咁我覺得佢咧，其實而家咧，當然佢唱歌係好好聽嘅，好 talented 嘅。咁亦都咧好多人咧成日話，喂梗係啦，你屋企父母即係你係星二代嘅咁樣。咁又話你阿媽都留咗好多錢俾你咧。喂，而家你知啦，佢真係每個月攞$20,000嘅咋，係咪先啊？咁雖然話唔會餓死佢，有一間大屋住，咁但係咧你唔同嘅層次咧，唔同嘅家庭背景咧，亦都可以面對唔同嘅壓力噶嘛，係咪啊？咁啊，因為佢都好想自己有一啲成就，可以令到佢阿媽咧傳下咧有知咧，即係覺得係阿女I'm so proud of you 嗰啲咁樣，可能佢係真係希望做呢一樣嘢出嚟嘅。咁但係我覺得如果佢下年咧，鬥到呢一筆遺產咧，其實咧而家嘅市道咁唔好咧，好多人知佢唱歌好聽，咁啊，但係好多人去針對佢肥咁樣，但係咧嗰啲人咧可以講咧就係好井底之蛙嘅，因為咧你去外國嘅時候咧，好多歌手咧又可能係個種族啦、黑皮膚啦喺外國，咁但係又點講啊？又可能身材唔係咁好啦，但係喂人哋都係唱到歌，你睇下 Mariah Carey 嗰啲咁樣，佢都唔係白人啦，係咪先啊？Janet Jackson 嗰啲咁樣，佢都唔係白人啦，係咪？咁但係佢喂都可以紅透整個世界喎。咁如果譬如今時今日你可以接受到Sweeney 嘅，咁點解你唔可以接受呢一個欣兒咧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咧，欣兒咧，即係佢有時太過被動啊，感覺上，因為佢譬如唱快歌 R&B 啊，或者佢唱一啲即係女神啊呢咁即係咁慢歌咧，都係好好聽噶。即係唱快歌唱慢歌咁啊，佢把聲咧聲底好啦，同埋個 range 咧唱歌個 range 咧可以好高。咁啊低嗰度咧就唔算太低，但係唔差咯。即係起碼你見佢唱現場都唔會走音啦，係咪先？因為天生咧睇翻佢咧，即係可能十零歲嗰陣咧上台嘅時候咧，都係唱歌好聽，即係佢有個 talent 喺度，同埋咧自細咧就有表演欲嘅。咁我覺得咧佢其實咧，個信心唔係太夠啊，所以咧佢仲未將嗰個心咧，未豁出去，未將佢自己嘅潛能咧釋放咗出嚟啊。咁但係如果你話，喂講真，你攞呢個6000萬咧，你小心啲啊，身邊有好多即係話就話你咁出名啊，但係我唔排除咧，即係有人候住你啲錢嘅，小心用你啲錢啊。點解咧？因為幾年前咧，陳百強已經即係陳百強過身好耐啦。咁啊，陳百強個媽咧，亦都俾阿陳百強自稱係歌迷咧話，我係陳百強嘅歌迷嚟噶，不如咧即係同阿 Auntie 講，佢話你將阿陳百強所有嘅物品咧俾我搞一個museum啦，一個博物館啦咁樣，咁啊吞曬佢啲嘢之後咧就唔俾翻佢喎，咁啊曾經係發生過呢件事嘅，但係我之後咧我就即係暫時我未做阿陳百強嗰個特輯啊，即係個人嘅 biography 啊，咁啊遲啲再追究呢一件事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咁多人知佢有6000萬，嗱講真。作為一個 artist 咧，有6000萬咧就唔係好多錢嘅，老實講就咁，但係都係錢啦，係咪先啊？咁啊，但係你點樣運用呢6000萬咧？咁啊，其實咧除咗話你自己可能即係儲起去啊，又或者愛嚟揾個投資經紀嘅基金啊咩成嗰啲咁樣，因為有人識啊幫佢投資嘅啦。咁另外咧，其實我覺得咧阿肥姐生前嘅時候咧，佢自己都好仗義啊，幫咗佢身邊嘅朋友啊，係咪？即係啲人俾佢花名啊，國際刑警啊，咩你都理到啊，口多屎嘅佢阿媽啊。咁我即係一個人咧，有功亦都有過嘅。咁我哋唔好講佢一啲唔好嘅嘢先啦。咁有機會再講其他啦。咁我哋而家講呢個親情嘅啫。咁佢阿媽咧本身咧，即係喺個娛樂圈咧好有地位，因為咧有邊個即係揾佢做和事佬咧，都好興咧就揾佢傾心事或者解決問題嘅。咁但係阿 Joyce 咧，佢攞咗呢6000萬咧，其實佢可以攞少部分咧去試下嘗試幫下嘅行內啊，或者貢獻翻俾個社會啊。好簡單，唔好講個銀碼幾多錢啦。咁其實你為個社會可以出一分力啊，又或者即係動物啊咩成都好啦咁樣。咁我覺得咧你除咗
係將呢啲錢咧係發展你嘅個人事業啦，你嘅實現你嘅夢想，因為佢亦都好似有開曲奇餅公司噶嘛咁樣。咁如果你可以將少少錢咧，唔係就咁喂將一嚿錢啊捐俾嘅慈善機構啊，唔係咁樣，而係你可唔可以以你作為一個即係你亦都係一個話後生啊，唔算好後生啊，一個三十四歲嘅女仔，咁但係起碼。你可以對呢個社會做一個榜樣啊，就係咧攞少少錢出嚟咧，係協助呢一個年青人啊，點樣可以重新啊喺呢一個疫症啊冇咗工作嘅時候咧，就可以啊幫個社會啊貢獻一分力咧。我覺得咧呢一樣嘢唔使太過去做即係坐喺度等人哋寫歌俾你啊。我知道你唱歌很好聽，但係咧除咗你等人哋寫一啲好嘅歌俾你聽之外咧，你仲可以咧自己主動咧為呢一個社會去盡一分力嘅，因為我。相信如果你阿媽做得到的話咧，佢阿欣兒咧，佢你自己一定都做得到咯。咁問題係話，當然佢身邊都有好多 uncle auntie 俾個即係俾啲意見佢啦咁樣。我係好期待佢攞咗呢一筆錢之後咧，係俾少少咧去為呢一個社會咧係做一啲嘢噶啦。咁俾人哋知道話，你唔係一個星二代、富二代坐喺度。即係好似阿邵尊嗰啲咁樣咧，三個老婆咁啊，個老豆啊留翻好多物業俾佢，我唔知道即係佢對嗰啲嘅社會有啲咩貢獻啦咁樣啊，咁但係我覺得阿欣兒可以做多少少嘅，係咪？咁好啦，嗱，咁跟住咧就就話佢咧喺呢一個自己喺呢一個新歌發布啦，就有呢一個先哭後勁啊，個反應都係熱烈啦，咁啊闖蕩咗呢一個歌壇啊，有一個突破性嘅成果啦，咁亦都奪得咧好多音樂評電台啊或者音樂榜啊，成為咗五台嘅冠軍歌曲嘅。咁啊再加上今年嘅二月亦都發表咗 At Prince Joyce 啦，係登上五台嘅冠軍歌，打破咗紀錄啦，變成咗一年之內咧兩首歌咧即係都贏得五台嘅冠軍歌手嚟嘅。咁所以咧佢嘅努力咧係根本咧就好多人都認識到。認同到你是靠你自己的努力的嚇，咁跟住咧，佢就亦都向呢個傳媒透露啦，佢媽咪咧，沈殿霞臨終嘅前咧交代佢要做一個有用嘅人，要工作，唔可以懶由佢嘅媽咪嘅遺囑之中咧，亦都可以感受到啦，對呢一個嘅女嘅期望啦。咁而佢近年咧喺呢一個樂壇有驕人嘅成績啦，令到娛樂圈嘅人啊對佢刮目相看啊。咁眾人咧最敬佩嘅就係佢一步一步咁樣實踐佢望母嘅承諾啦。好嗱，原本咧我又可能揾即係平時咧我就中意揾阿朱主席嘅，但係咧因為咧今日太多內容啦，我而家呢一度咧就係講咗阿欣兒佢最今日呢一單新聞啊啫，咁啊陣間有時間先揾阿朱主席出場啦，咁我而家咧就再去另一單，即係因為呢一樣嘢。娛樂半世紀，經典又貼地。嗱，頭先係講完貼地嘅嘢新聞啦咁樣，咁我講翻啲經典嘅嘢啦。因為咧，今時今日咧，呢一個嘅肥妹仔啦，咁佢慢慢啊實踐佢亡母啊，即係沈殿霞嘅遺願啦，希望佢做一個有貢獻或者係一個有用嘅人，唔好懶啦，佢做到啦咁樣。咁而家我哋又 loop 翻去咁多年之前咧，就講翻。究竟佢媽咪有啲咩嘅 biography 我哋從中又可以學到啲乜嘢呢？